伤身体、改善皮肤的 Jacqueline 护肤教室，由 Jacqueline Beauty 送上。想终极暗疮，快打3188-4002预约免费皮肤咨询。剪剪剪打到嚟，剪剪剪翻晒埋嚟。逢星期五晚11:30，沈大师、沈振营、高辉、小兵总结分析一周财经形势，有大师指点，自然人人有前途。香港人网咁讲字好听。靓煲王促新推出赤板豚骨煲，鲜辣新口味，好特别。除了正宗澳门猪骨煲和靓煲王，它的新鲜手切肥牛和专门搜罗的优质新鲜生料亦都远近驰名。靓煲王还是卫生署认证的有形食肆，尝一尝靓煲之味，即打23990812或上 www.23990812.com。香港人网咁讲字好听。星期一、三、五，萧山坐镇陪你游走古今时事，道尽文史哲理。风雅萧萧，现在开始。今日現場版啦，當然是人才仔仔啦，係嘛？咁就係首先就係、是做節目嘅人就少咗車厘子，大家知唔知車厘子喺邊？佢去咗海洋公園扮鬼，係嘛？Hello， 係咪好多鬼撲出嚟啊？即係你而家去到有啊，即係厘子撲出嚟咧，你請勿驚詐，你知唔知？因为 Henry 在这里，刘翁在这里，林康正在这里。刘翁你讲一下你度假的事情。我度假有些照片发了出来，是不是？重点当然不在我度，在你照片那里。基本上没什么做过的，就是在池边摊下头下睡下觉，聊下偈，吃下东西，就是这样。其实泰国我未去过苏梅岛，是不是很少人的苏梅岛？少人一点，而且现在叫做low season。我去过很多地方，泰国，但我未去过苏梅岛。low season， 就譬如你出翻醒啊，那些吧啊，那些都不是太多人。咁啊，係啲海，即係佢沙灘嗰度咧，都就算夜晚去飲下酒啊嗰啲，都唔算太多人。但去到十一月、12月咧，開始 high season 嗰陣時候咧，咁就會多人嘅。咁但係佢就幾靚嘅，因為尤其是我哋住嗰間酒店咧，就係、是、比較偏遠少少。咁一望出去就全部係望到海嘅，咁所以就唔錯嘅。如果你尤其是頂得住悶喺間酒店裏邊，甚至喺間房裏邊個泳池唔喐咁樣幾日嘅話咧。咁 OK 嘅話咧，咁我就 OK 嘅，咁所以就我基本上幾日就喺度池邊嗰度睇下書啊，睇下啲電視劇啊，咁就係咁啦。係，咁就係大家都知啦，去呢啲地方以前呢、這個係我哋40年前即係已經講噶啦，即係去呢啲咁嘅度假地方叫做咩地方？大家知唔知啊 ？It is a vacation place for the newlywed or nearly dead 。你新結婚嗰啲咁啊，唔使出房啦，你就死嗰啲咪喺度嗨，都係嘅，都係嘅，其實你見到又好老嘅，因為新婚咁樣係咪呢地方？咁當然即係而家都即係多咗人去啦呢啲地方。咁但係我都真係學小張話，真係唔出房嘅，即係其實蘇去蘇梅島咧，就一定係要你知唔知咩時候去嘅？即係歐洲放暑假嗰陣時候。知唔知點解啊？嗰其實係去隊草同埋無上莊噶嘛，蘇梅島係去吸毒嘅地方嚟噶嘛，蘇梅島係好易 pick up 仔同埋 pick up 女噶嘛，係都係嘅，都係嘅。咁但係我再重申一次啦，咁咧我哋去呢個時候咧係 low season， 咁所以係 low season 啊！呢個時候呢個鬼唔會去㗎，其實靠啲鬼去沙灘開 party 㗎嘛，蘇梅島係。咁但係如果個海灘真係都好長下嘅，如果譬如 high season 嗰陣時候開 party 應該幾好玩嘅，咁所以都鼓勵大家如果未去過都可以試下，但係冇乜事發生咁，仲係傾下偈咁樣咯。
好啦，咁就即係就講最緊要嘅嘢先啦，就介紹人民公社嘅超特價產品。呢個月咧生意麻麻地咗，大家快啲努力幫襯下啦！人民公社咧係要做得好啲嘅。咁第時我哋搬去新寫字樓咧，就有個 showroom 喺嗰度噶啦。我會買啲特價產品，大家嚟攞嗰啲咧就有啲好平噶啦，即係將會係吸引即係太古城啊、康山啊、鰂魚涌嗰啲人嚟，然後咧就登記曬佢哋啲名同電話，然後咧就屈佢投票嘅，一蚊一罐，至多蝕一啲。咁即係蛇齋餅已經有新嘅新嘅做法喎，係嘛？但係你要登記就唔可以。好啦，我講一次，我講到嗰度，你攞起嗰罐嘢啦。地滿茄汁沙甸魚425克，呢個係啦。原价24元，特价19元。哇！系咧，是蜜味金牌茄汁焗豆420克，這個、原价12元，特价9元。哇！犀利啊！蓝莓640毫升，哦呢支呢支就系17元，特价14.5，14.5一支。嗱，蒙牛啊，蒙牛唔係黃李丹嚟，呢個係真正嘅蒙牛，只包純牛奶1公斤，係啦，咁就13元，特價8.5。哇！收錢喎、啊，今日啲啲現場觀眾。三花淡奶380克，原價8.5，特價6元。哇！好啦，美味斬榨菜絲70克，三包，本來10元，而家7.5。哇！好啦，咁你講下個紅酒啦，大家嗱飲少少介紹呢只紅酒啦，你講啊。咁啊，紅酒就係一個匈牙利嘅紅酒啦，咁啊有兩支套裝，原價就260元，而家特價就199元，咁咧就你講個酒嘅 quality 啦，係啊。以呢個價錢嚟講係唔錯嘅，其實咁同埋如果大家可能即係匈牙利酒其實平啲啦，咁但係其實個質量幾好嘅，其實咁所以如果大家飲悶咗法國酒或者覺得法國酒穩定咧，咁其實可以試多啲新世界酒，匈牙利其即係匈牙利唔算新世界酒啦，即係如果智利啊、澳洲就係啦，咁但係匈牙利嘅紅酒而家都開始多人認識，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一下，唔錯嘅呢一隻，如果1992都 OK 㗎啦。係啊。咁就係另外交代兩句 DBC 啲嘢啦，就係呢一個係佢係拖到10月9日啊嘛，係咪？其實咧，其實就算以後能夠存在 DBC 都唔係而家嘅 DBC， 即係咧係黃楚標係一定賣咗。而家其實嗰話兩樣嘢嘛，一揾邊個去 run， 佢而家揾緊人去 run， 同埋等中聯辦嘅最終指示。佢個牌係唔止值咁多錢噶嘛，所以佢係唔會賣俾阿大班，佢只會買咗。我哋係多咗間 ATV 嘅啫，即係呢個情況就咁。不過大班咧就執翻身彩咯，即係4000萬執翻2000萬，咁我都捉佢好運嘅，即係佢就唔使瘦咁多啦。即係如果唔係咧，開 DBC 咧係一個減肥嘅途徑嚟嘅，你知唔知？而家即係佢哋再傾緊，可能黃楚標會買翻啲多就係啦。黃楚標話：黃楚標係等西環 OK 啦。啊、即係信唔信得過佢啦？西環佢掌任呢個 digital media， 就同埋要揾一個人班底噶嘛，始終係、即係大班你全棚人走曬噶啦嘛，咁樣就咁、另外即係當然啦，今日第一件事要講嘅就係最慶，即係呢個問候呢一個黃承志佢老母花甲年華，佢個妹同我含情脈脈。你講下黃承志單嘢，我就睇睇動新聞條片啦。人網癲人網，家長報警鬧爆萬必。等緊做議員嘅陳志全阿萬必啊，佢做 CEO 嘅香港人網俾家長登報紙廣告鬧爆啊，話佢個網勁多色情資訊又唔理，仲話佢偽善添。啲家長今日拉曬 banner 去到灣仔警署報案啊！我哋喺佢個網站裏面咧。黄承志仲指控网站鼓吹偷拍，又宣传色情场所。他哋认为网站嘅内容唔适宜公开展示，要求警方查下网站负责人有冇刑责。咁就即系你闹下先啦，点解要闹啊？阿林方正，你闹下先啦，系。
其實萬必作出了回應了，其實是你講一講。其實昨晚萬必在天外有天都是回應的，那我看到外面呢，其實白板寫一句說話，大國勃起呢就超英趕美，小弟勃起呢就屌你老尾。即係雖然即係王承志最近就佢老豆出殯，我都想呢個一定要講嘅，呢一個冚家產王承志呢，即係點講呢，佢嗰日掛住去搵人登廣告啊，即係嚟到唱啊萬必呢，就係佢老豆撲咗喺度呢冇人理，因此死咗，即係不孝至此，呢、這個不孝子，呢、這、一個叫做不治隱滅，禍延先孝，係咪？因此個老豆係因為失教而死噶，佢搞人啊嘛，搞人啲無謂嘢啊嘛，呢啲係咪冚家產咧？呢啲係留意喎，因為王承志係明光社啲頭號大將，明光社就要肯定呢個傳統家庭倫理價值啊嘛。咁你話孝有三大尊，尊親，其子忽育，其下能養。佢而家連佢阿爸都養唔到，簡直係最不孝、最違反明光社理念嘅人，佢應該要立刻咧落台，唔好再黐埋去。如果古代告原官啦，咁個原官會判佢凌遲處死都唔得。唔係你睇翻嗰篇即係廣告就非常之鬼鼠咧，其實我覺得即係一。群真宗咩選民係嘛？咁啊，跟住自己喺 Facebook 度開咗個群組嘅，嗰啲群組嗰啲相咧，如果大家再睇過咧，就全部都係西人嚟嘅，其實係咁啊，即係奇怪嘅喎，即係即係呢啲非常之鬼鼠，但係實際上咧，我哋相信就係佢係希望用呢、這、一個即係譬如人網啦、華女嘅討論區入邊呢啲咁樣嘅所謂即係色情嘅圖片啊或者資訊咁樣咧，就去針對萬必，其實咧係針對佢同性戀嘅身份。呢、這個我覺得係好明顯、好明顯㗎啦，其實亦都係明光社咧，係即係希望即係我唔知道係透過呢一啲咁樣嘅做法啦嚇、啊，即係覺得可能要壓抑一下呢一排即係萬必，尤其是接受多訪問啊嘛，係咪先？即係佢即刻原來未上任就已經成為十大立法會議員啦，懷疑應該係，因為即係啲訪問係多到咧，就係咁，亦都因此咧，其實係掀起好多關於即係香港關於一啲即係譬如性傾向歧視啊，甚至同性婚姻啊，或者民事結合嘅一啲討論啦、啊。咁所以呢啲咁嘅道德塔利班就用呢一種嘢嚟即係打力咯、啊，我覺得。唔係，其實你剖析一下王承志嗰個心理狀態，其實啱啱佢落選嗰陣，佢都已經唔係好接受到啊，輸俾人民力量。仲要咧，佢依家唔係排第十喎，仲要輸埋俾即係我哋講話咧，係龐愛蘭輸好多。係啊，起初佢諗住，唉，心理慢慢平復啦。點知跟住咧，陳志全阿萬必就刺激佢，原來我係同性戀嘅。咁啊，佢接受唔到，已經接受唔到輸俾人民力量，仲要接受，仲要依家要佢接受。佢覺得我保護家庭呢一個價值，點會輸俾一個同性戀咧？呢、這個佢家啲人唔能夠接受，你知唔知啊？呢、這個佢嘅整個世界喺打幾個冷震之後就已經崩潰咗。價值觀。唔係而家好大鑊，而家好似 TVB 電視劇有啲復仇嘅情節咁樣咯。咁當然，但係即係如果好講到明係關於即係性傾向嘅問題咧，又非常之政治不正確啦。咁所以就用呢一啲咁樣嘅所謂咩色情啊嘅嘢，又講關人網嘅討論區嗰啲嘢咧嚟即係借力打力，我覺得都幾可惡同埋好鬼鼠嘅種做法。但實際上其實即係香港大把網站係可以隨即係有好多人自己擺啲咁嘅色情網資訊落去嘅喎。全港嘅網絡討論區宣戰，因為佢嗰個理念就係、是、只要你貼咗一啲色情資訊上去咧，你唔24小時去監察住你個網站，第一時間 delete 咗呢一啲色情資訊咧，你就要負上同等責任。咁、基本上所有香港嘅網絡討論區咧，包括高登啊、U Ones 啊、香港 Discuss 啲，係冇人符合到佢嘅要求嘅。咁啊，如果你話梁振英上台之後搞呢個網絡廿三條咧，我諗王承志咧分分鐘咧第一時間加入去嗰個委員會度咧，係做呢一啲咁樣嘅審查工作。即係我哋已經係一個保守嘅網站，係因為我哋要有會員啦，要有積分啦，先可以咧係睇到部分區域，而且部分區域是有講明18歲以下不可以做、但有很多討論區是連這些事都沒有做的，其實連親子王國討論區都有的，是那我們應該要那就是這個、就是個理論邏輯上的冚家產，我已經解釋過，第一就是這個法律上是毫無根據，因為 User Contribute 的 Content 呢，根據全世界法庭的判令呢都是如此，我是沒有人手24小時去監控、擺上來的人要負責，個網站幾要負責咧，係有人指出咗，而你有一個合理嘅時間都唔做嘅，嗰、那個網站先要負責。而我哋咧有人投訴咧，我哋就一定係處理。其實唔係淨係只包括呢啲淫褻咧，其實就係包括誹謗啦、誹謗啦。你一樣，如果人哋嚟投訴，喂，佢而家誹謗我喎，咁你過咗一段好長嘅時間都唔擺落，你要負責啦。或者 copyright 嘅問題都係咁。如果唔係咧，即係 YouTube 嗰啲都冇命啦。咁但係最黑人憎嘅嘢係咩咧？佢咧就
整咗好 Q 多嘅投訴喎，不停用電話有組織咁去警方嗰度投訴，即係每次話呢、這個點解仲未 delete 㗎？你快啲 delete 佢，如果冇 delete 就違反即係我哋你哋嗰個咩色情乜嘢，就用呢一種咁樣嘅電話投訴去逼到咧，而家警察咧就摸上門啦。係、啦，咁就成隊講警察操咗上嚟喎，今日係。問我哋可唔可以 close 咗個成人區先？點解我點解？我話你 close 曬其他嗰啲先，咁就最好就係即係冚唪用黃成志嘅名去投訴曬其他討論區咯，即係。唔係啊，其實咧嗰啲警察我冇聽到啲聲氣就係、是，喂佢日日嚟搞搞搞住我哋啊！佢 close 一陣先，等我哋唔使咁忙啊！其實佢有一個咁嘅意思。即係舉一個例啦，即係咁樣，佢而呢個警察就係、是、即係有啲警察好心嘅，佢話因為咧。無端端咧呢幾日咧就多咗好多人擺啲嘢上嚟我哋嘅社區，咁咧佢就懷疑有人插裝嫁禍噶嘛，係咪啊？呢個係警察同我哋同你講嘅，咁啊即係可能大家可以聯想下個關係喺邊度啦。我哋睇下黃成志啊、明光社有冇討論區啊，有冇 Facebook 留言啦、啊。即係如果好不幸有人擺咗段四仔上去咧，大家又可以拎佢報警嘅，即係明光社販賣色情資訊。即如果用翻呢个逻辑，系啊，呢、這个逻辑一样嘅啫嘛。咁啊，非常之可恶啦。不过当然我哋都唔会理佢啦，系咪？咁啊，睇下佢呢个道德帕里班做得几耐啦。因为第二就系当然，而家黄成志其实今日佢都仲系立法会议员嚟嘅。其实第一就系因为去到10月1号嘅，第二就系即系当然会研究一下。可能我哋都会询问一下究竟民主党呢个黄成志呢次咁样嘅举报啦。是不是代表这个民主党的立场、哦、那都很关键的，即我们想知道究竟来紧上入的政党的政团对于这些即网络的自由，包括可能有可能是有色情的资讯的自由的看法是如何，然后呢都给选民可以有个参考。其实现在10月1日开始梁振英即是新一届立法会成立又搬上来的网络23条，网络23条不要以为只是限于版权条例修订，其实它很多人是用人事先行的，永远是借这些打理先用了道德行头，跟着下一步就再收紧言论自由，这些很关系成日都很常见。所以我们当然这个黄成志就在搞笑，但我们都不要掉以轻心，即是这一班道德势力其实就是往往就是那些极权政府的一些先锋。系啦，咁即系佢又话有呢个乱伦啊，又有乜嘢啊，又有乜嘢嗰啲嘢咧，就唔该佢睇下，就系呢啲嘢咧，呢啲咁嘅资讯咧，圣经旧约咧系全面提供，系不叫嘢都齐晒。呢个咧我哋讲过。系啊，亚当夏娃之后啲仔女其实最早嘅乱伦咯，佢应该要反思一下。即系嗰阵时记得有人投诉圣经系淫亵嗰阵时候咧，呢样嘢已经系提出过噶啦。咁如果系嘅话咧，再讲乱伦嗰啲嘢系即系佢。黄成志基督徒嚟噶嘛，系咪啊？系啊，咁又要即系翻去研究一下圣经啦，系咪先？咁就即系第二点就系我哋嘅立场，从来都系第一。首先我要帮阿万必搏一样嘢先啦。嗰啲人就攻击佢嗰样嘢，你讲下，即系话佢冇公开同性恋嗰样嘢系。唔系呢个佢喺个广告里边冇攻击嘅，但系系啊，但系其实嘅嗰啲人系啦。咁呢个就系即系万必都答过几次噶啦，其实就系、是。我唔睇唔到公開有咩關係喎？有冇人特別公開佢係異性戀者咧？嗱、即係單身咁，譬如我都單身嘅，我冇喺我個政綱度講我係異性戀者嘅喎，係嘛？有冇人有咁嘅要求咧？第一就係、是、咁，即係呢個亦都同佢個即係性傾向係無關嘅。咁而有人問佢啊，咁佢嘅政綱有冇講佢而家即係不停討論嘅問題啊？譬如講啲同性婚姻啊、合法化啊、民事結合啊各方面嘅嘢。佢嘅立場係完全係傾向同性戀喎，呢樣嘢係冇背詞，冇背詞，完全冇背詞㗎。即係唔係虛偽喎，佢係話明支持喎呢啲嘢。係，而佢喺個政綱裏邊亦都對呢個性傾向，即係反性傾向歧視嘅立法咧，係立場係非常清楚嘅。而人民力量再講一次啊，人民力量咧喺照顧即係任何譬如弱勢社群啊，或者呢啲咧我哋叫 minority groups 咧，係一定係支持咧，譬如用立法嘅方法啦，或者希望個社會咧向一個自由方向咁邁進嘅。咁所以咧呢、這個亦都係同人民力量即係會支持，譬如性傾向條例、反性傾向條例、歧視立法啊，甚至民事結合，甚至同性婚姻咧，同性即係婚姻咧，係冇任何抵觸嘅，所以我睇唔到即係究竟有任何嘅所謂即係欺騙啊、隱瞞嘅情況喺裏邊嘅，其實係啦，咁就係首先第一就係即係成個廣告狗屁不通嘅第一樣嘢咧，就話你咧而家出嚟咧就話維持即係民主人權，哦、夠原來咧你係有啲鹹濕嘢，咁呢個即係等於劉健兒講嗰啲話，我哋係粗口嘅，即係咁樣係。咁首先第一就係民權維持維護民主人權嘅人咧，係會維護人權同埋言論自由嘅。十八歲嘅人中意講乜嘢或者睇乜嘢，
關你條撚事咩？係咪啊？真係每個人有自己尊重自己，係咪啊？係，即係正正係要追求民主自由，我哋先至要更加咧要捍衞呢一啲即係成年人啊，去對啲譬如一啲性啊或者係啲色情嘅資訊嘅一啲自由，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嘅嘛。呢、這個就係美國高等法院嘅判決嚟噶嘛。個言論自由係冇界限噶嘛，即係呢一樣嘢。係第二就喺封即係萬必嗰個回信嗰度，亦都講到咧，即係其實越性觀念道德越開放嘅國家，譬如好似北歐咁啦，其實性犯罪係越低嘅。其實咁我哋咧其實係希望即係向呢一步即係呢一個方向邁進啦，令到即係呢個香港呢個社會更加即係自由、更加文明啊。咁所以咧，即係呢啲人。成日話我哋爭取民主自由，但係有咩事情資訊呢？其實就唔理解真真正正我哋爭取嘅乜嘢啊？譬如我哋講緊救救孩子，我哋係除咗講希望即係國民教育唔好毒害我哋嘅下一代之外咧，一樣呢啲道德塔利班咧，想用呢一啲方法去限制我哋成年人嘅自由咧，都係一定要對付，一定要對付嘅，即係廢置訓練啲虛偽嘅人出嚟啦。咁就即係咁樣，即係呢啲人咧就係我哋救救孩子嘅其中一個要防備嘅對象嚟嘅。咁第二，我就答嗰個問題。有人喺網度不停講個問題。咁你如果阿萬必，你公你一早話俾我聽，你係同性戀者，我未必投票俾你啊。嗱，我答呢一個問題，或者林光正，你試下答啊。即係首先，我真係覺得，如果你問我係咪同性戀者啦。關你屁事咩？咁好似黃碧雲一個女權主義者，成日聲稱女權主義者啦。佢話最好爭取女權嘅方法咧，即係類似咁講啦，就是、希望多啲女性嘅議員選入立法會。佢話今年得11個，上屆都11個。香港嘅女權運動平權主義咧，就好似停滯不前。香港嘅女權主義咧，其實喺黃碧雲心目中，女性議題就等於女權主義。女性嘅議員就等於女權主義，其實女權主義或者同性戀，只要你係為弱勢發聲，任何人、任何議員，不分你男性、女性、異性、同性，都可以一齊去爭取嘅。所以你將個眼光局限到你係同性戀，等於你會幫同性戀爭取，或者你會反對一啲異性戀嘅權利咧，其實係非常之不智或者係冇邏輯嘅舉控。黃成志就缺乏呢咁嘅邏輯。黃碧雲都缺乏呢一種嘅邏輯，民主黨雙王黃成志、黃碧雲係香港人嘅笑話。好，我將呢個邏輯我講一次俾大家聽。有啲嘢係要求要公開嘅，你嘅政治立場係點？如果你選咗之後咧，你有幾多物業係公開嘅？私人生活係冇必要公開嘅。佢嘅政治立場係傾向同性戀呢樣嘢，就已經公開咗。我要話俾你聽同性戀，如果唔係咧，我早知你同性戀，我唔投你票啦，咁同樣喎，你要唔要話俾我聽你早泄啊？我早泄，我又唔投你嘅喎。係啊，你知唔知啊？屌你早泄嘅都冇男子氣概，點樣投你啫？都得喎，你著底花底褲要唔要話俾我聽？我又好撚憎人著花底褲，得唔得呢樣嘢？係啊，或者係腳趾公有粒墨咁啊，好憎人腳趾公有粒墨嘅喎。使唔使要攤開只腳俾你睇咧？係啊，或者你一晚搞結啦喎，啊嗰啲係咪要詳細交代，或者等公眾視察過有決定係認唔咁認同咧？呢條有性生活係咪要全面公開咧？呢啲係狗屁不通嘅邏輯。咁第一個佢要責備佢嘅，即係如果佢嘅道德標準咁強烈咧，佢就要責備佢嘅網友呢、這個佢嘅黨友啦，蔡九啦，蔡耀昌係啦，大家講下蔡九啲行為先啦，即係咁啊？點啊？你唔知咩？佢12月結婚，3月生仔啊嘛。哦。屌啦，正！你估你個仔係耶穌嚟嘅咩？而家。我冇睇見你譴責嘅婚前性行為。我唔係嘅，我民主黨內部係非常之寬容嘅，即係佢哋黨員與黨員之間都好寬容。咁啊，陳家偉嗰啲都即係可以接納咗咁耐啦。即係其實佢最應該批判自己個黨喎，即係不停出事，何偉圖、陳家偉、蔡耀昌，全部都違反家庭法，當然仲要包括黃成志呢個不孝子。即係咧，我想講咧，佢嘅前黨友馮偉剛啊，前幾日都帶佢老豆去食飯，仲貼上 Facebook 話：，我老豆年事已高，要帶佢食多啲好嘢。你個黃成志連馮偉剛都不如啊，你去死啦！仲有，我真係好想問啊，咁李永達有冇同陳柱英通奸咧？係喎、啊。离婚又结婚又点？因为佢嗱要记住，佢系第一任，即系陈树英系李永达嘅第一任同埋第三任妻子嚟嘅，其实系。咁佢对第二任妻子嗰时候有冇通奸咧？
呢啲系咪要研究下咧？佢事實上係兩次都有通奸，喺第一次結婚咧，佢又同佢第二任妻子通奸，佢同第二次結婚之前咧，佢又同阿陳子英通奸，即係呢個又係行啫咁樣。係啦，咁即係呢啲咁嘅情況係咪應該都要研究下？不過我呢樣嘢我可以代阿黃成，之後代阿黃成志答啦，可能佢覺得負負得正咯。唔係啊，仲有陶謹申啊，陶謹申就係唔維護自己家庭價值觀，搞到要再婚，咁你係咪又要批判啊？即係你依家個黨都未搞掂啊，你仲去理人？你即係嘥！你依家報警就應該報咗民主黨先。同埋即係通常即係民主黨去叫雞係有 discount 噶嘛，即係答案。即係要問一種中意訪談噶嘛，問下陳家偉。咁所以即係關於即係萬必嘅性性取向之前係唔需要公開，因為呢啲係私生活。而如果嗱，譬如調翻轉頭咧，如果個黨講明係我哋反對。同性戀婚姻甚至任何性傾向歧視嘅立法嘅話咧，咁佢就反而有需要去公開喎，因為呢個可能佢嘅身份咧係同個成個黨嘅立場咧係有分別同埋有即係分歧，但係對唔住啊，人民力量係好清楚。好清楚喺個政綱度咧，係對於呢啲問題咧係持完全開明嘅態度嘅，係喎、哦，所以睇唔到有任何關係喺度。網友都有睇題喎，其實嗰啲譴責蕭山你喎，你同阿劉慧卿同阿 Martin 咧之前三角戀，三角戀，呢個蕭山一廂情願啫，係嘛？因為呢一個我都講過咧，其實最大嘅恩怨就係呢度咯，就係我哋三角戀愛，而阿劉慧卿喺我手上搶走咗阿 Martin。呢个故事唔系呢个系咪充满个想象空间麻麻地啊？呢件事，但无论如何啦，即系呢个咁样搞人网搞万必呢件事咧，系非常之唔系搞到我哋麻烦啊嘛！即系呢个系咁，其实系搞唔到嘅。即系我讲俾你听，呢啲嘢系搞唔到嘅。唔系，同埋搞完人网，下一次就搞高登啊，搞 U 喎，就因为大家都系同一类嘅讨论区，都系容许大家自由去发表言论，自己去贴嘢上去。咁如果你连呢啲都要捉嘅话咧，咁我谂网络廿三点唔使开始啊，已经由你咧实行咗啦。如果尤其是而家呢道德塔利班夠膽咁樣咁張狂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好清楚話俾大家聽，即係人力量一定會同呢班人鬥到底嘅。其實，但係即係我而家覺得咧，即係阿萬阿呢個阿黃成志咧，就變咗周炳恬纏住太舊咁。烟云不息，佢而家好嚣张，佢黐搞啊万边，佢完全唔能够接受啊万边选赢佢啲事实嘅，系好明显啦，真系好明显。都唔系周炳添，其实今届选举好似烧到咗，佢去咗陈翔嘅名单嗰度啊嘛，都唔一定出声。咁所以而家萬必係預咗四年，嚟緊四年有隻冤鬼係咁冤住佢噶啦，因為得閒啊，係啊，要最緊要係得閒，咪就好似 TVB 嗰種劇目，我真係話呢個仇我一定要報。咁你咪喺選舉度報咯，四年咪再嚟多一次咯，係咪先？好，休息一陣。好勁啊！我唔試過都唔知，原來真係得嘅喎。Jacking 緊係點啊？信我啊 ，Jacking 超點啊！你講邊個啊？你連 Jacking 都唔識？梗係啦，暗瘡啦！有 Jackie， 冇暗瘡。係咪電話公司啊？請問 Jackie 電話幾多號啊？任何類型嘅暗瘡都可以治癒嘅，身體質素改善，暗瘡自然就終極啦。我揾 Jackie 幫手，佢兩個月幫我搞掂曬啲暗瘡，而家冇曬暗瘡，開心翻曬。有 Jackie 冇暗瘡。中国富强金融集团股份编号290，专注服务中小型资本市场，提供证券买卖、资产管理、财富管理及品牌推广，助你把握先机。喂，你好，香港人网，我想问星期五晚咧，系咪可以做风也萧萧嘅现场观众噶？是啊，逢星期五晚风也萧萧会开放给现场观众参加，节目会加时半个钟，由8点去到9点半，等大家可以现场同萧生游走古今时事，到进文史哲理。节目开始之前仲有萧太的美食招呼大家添。哇，好吸引喎、啊、那怎样报名的？报名方法好简单，只要将姓名同电话电邮至 markmok@hkreporter.com，之后就会有专人打电话给你确认报名，不过名额有限，额满即止，所以快点报名啦。好啊，等我快点见埋啲亲戚朋友一起报名参加先。点解？点解？点解靓煲王咁特别？点解靓煲王啲山料咁优质？点解睇波要嚟靓煲王呢？
嚟靓煲王食过咪知咯。详情请上0812.hk 或打2399-0812，通宵营业。食点心，我要有创意。点点心，点心专门店。曾荣获 Time Out Magazine 最佳点心大奖，纽约新闻周刊2012年全球101间最佳食馆，稳手点心推介，脆皮鲜虾肠，真系菠萝包，烧汁酿茄子，芥末咸水角，太子烧卖王，出名唔一定贵价，点点心为人民服务。仲唔快啲去湾仔天乐里、旺角通菜街、佐敦文英街嘅点点心？记得食埋碗蛋白杏仁茶先好走啊！星期一、三、五，萧山坐镇陪你游走古今时事，道尽文史哲理。风雅萧萧，现在开始。好，翻嚟啦，萧生。讲下啲正剧啊！And now the end is near, and so I face the final curtain. My friend, I'll say it clear, I'll state my case, of which I'm certain. I've lived a life that's full, I've traveled each and every highway, and more, much more than this, I did it my way. Regrets I've had a few, but then again too few to mention. I did what I had to do and saw it through without exception.